黐線㗎，佢用呢條嘢喺度繞住跑到人哋一條命女嗰邊，咁犀利！啲咩巫術？你只喐前面中間嗰啲咁嘅柱。我有上傳㗎，你得閒可以睇下。上傳咁誇張？有啊，我有 YouTube 帳號。好煩。你頭先咁到人都。超星又死，我要佢死咗。黐線！咁乜事啊？我好變態嘅萊恩哈特啊！咩啊？真男人就係咁玩㗎嘛？我又幫你加速，我跟住係咁追着揼。睇住，唔好衝出去，幫你頂緊。個頂隻猩猩撞到佢。係咪有人喎？係咪翻？係後面猩猩衝咗入去，翻去死咗啊猩猩！有點光，佢俾佢擋，佢跳落嚟嗰嘢整死咗。哦，閃光啊！死咗啊！你知唔知佢死咗咯，俾我打死咗。係咩？佢唔係喎，我一撳掣個炸彈一撳掣佢 B 死咗。係。見到有50%擊殺。死咗啦！哦，星星跳出去就俾我炸死咗啦！唔驚星星啊，比較擔心袁氏從後突襲打死你哋啫。啊，袁氏喺後面喺度繞嚟繞去。唔係啊，邊個死㗎？我就梗係唔驚隻袁氏，不過你哋會驚啊。阿倫，喂，咩事？喂，保住！原使左邊嗰個窿。啊，果然諗住臨死，見到啲嘢得翻唔夠50血，諗住試下搏一搏撞隻猩猩同埋撞隻法拉飛佢落街，但係都係飛唔到。果然係我俾佢個刀斬爆咗我，我唔睇死。俺の目から逃げることは剩翻12血啫。唔係嚟到冇就咁彈甩你有冇？竟然我攞17擊殺喎。金牌啊！係金牌。我呢個係啱啱開場嗰陣。係啊，個點都未佔到，就衝埋去咁。喂，近戰最後一擊，佔最後一擊。幾好啊！原來有個咁嘅嘢嘅。不過自己有隻豬都好勁。嗯。勁啊！超勁啊！